哎呀！唔好做人牆啊！整個唔好做人牆，再有記者。有呢個對白，講少兩句啦，聽到厭啦。你翻屋企唔好起咩身啊？都冇瞓覺，起咩身啫？唔好咁大啦！應該唔好拍兩次啊！應該唔好拍兩次。喂，打人啊！打人！打人！我好大力打人啦，拱人啦，黐線㗎！警察打人啦！警察打人！應該唔好拍兩次啊！警察話攞生暴力恐講，佢哋和平，喺度請願嘅示威者，你而家對佢做啲乜嘢？究竟喺度？各位記者朋友，無論你係東方太陽蘋果網 K 寶，人民警察打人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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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各位嗱，我哋支持。手翹手，手翹手，手擺喺後邊，手擺喺後邊。我哋前啲，我哋互相幫助，我哋堅守呢一步，我哋用和平嘅方法堅守呢一步。我哋唔怕暴力，因為我哋追求嘅公義，我哋唔怕暴力，因為我哋追求嘅公義。我哋係和平嘅，我哋唔需要武器。可恥嘅係用緊呢一啲政府機器去驅走我哋嘅人，佢哋驚人民喺度開叉人民，所以佢哋要咁樣做。我哋見到而家保安同埋差人都不斷咁狂打我哋人，差人人工高都係幾倍。左叫住晒！喂，行開啊！佢哋啲記者，冇阻住經理影相嘛？你唔係叫人行開啦！你影乜嘢啫？行開啦，警察！扮中國佬啊！隨步安良，唔係做埋啲咁樣嘅事，唔係為揸下車一扮。唔係為做暴政嘅政府機器。就是力量，就是力量，我們團結有力量。哇！打人啦！反抗示威者呢啲咁嘅行為咧，係同1989年6月4喺天安門廣場係冇分別，因為當時軍隊都係咁樣對付啲手無寸鐵、冇武器嘅學生，只不過佢哋未熄燈嘅啫。嗱，大家唔好整。即係呢度始終係香港，佢始終係大陸啊，你仲識得開燈啊？不過你記者都可以抬走，妨礙新聞自由，唔俾人哋採訪。Hey, don't listen to that police. He's giving some warm message to you. 記者，你要剔多個箱咧就好而家啦。文字記者你要寫啲你要影相嘅話咧，咁就影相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抬走嘅只係你哋嘅啫，抬咗相。咁咧而家多謝觀眾嘅。